咁我哋而家嘅話係嚟到咗148嘅一個樣板間呢邊嘅，咁呢個戶型嘅話，佢可以做到5房嘅。咁而家嘅話，我哋喺個廳嘅位置嘅，咁廳嘅話佢係做咗南北通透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廚房出面嘅話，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嘅，呢邊本身係一個房間嚟嘅。但係佢呢邊嘅話就將佢做成一個露台，咁啊呢邊就可以放啲凳啊，可以坐喺度嘅。咁嗱呢個嘅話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，放我哋嘅洗衣機啦，或者係晾衫都冇問題嘅。睇出去都係小區園林嘅景觀嚟嘅。咁而家呢個開發商嘅話賣緊嘅係3棟同埋1棟嘅。我等佢。咁嗱。呢個廳嘅話係非常之大㗎，朝南嗰一個景觀睇小區園林，咁係呢邊嘅話，呢個陽台嘅話，佢係非常之長嘅，都係非常之大啦，咁可以作為我哋嘅茶室或者係陽光房咁樣嘅一個佈局都冇問題嘅。呢邊嘅話可以自己養下花啊，或者係整一個魚缸喺呢度嘅話，睇出去嘅話就係我哋嘅宋式園林嗰一個景觀啦，非常之好嘅。咁呢邊嘅話，咁仲有一個亮點嘅話，就可以跟住我哋過嚟睇睇嘅。咁呢邊係獨梯獨戶噶，呢個位置嘅話，基本上就係我哋呢一戶嚟用噶啦。咁呢邊嘅話，左手邊入嚟就係我哋嘅第一間房間啦。呢個房間嘅話，可以作為我哋一個長輩房啦，大套間嘅。咁呢邊可以放個1.5米嘅床啊，但係佢可能如果係話打咗櫃嘅話，稍微會細少少嘅，但係空間感仲係唔錯噶。咁而家跟住我哋嘅鏡頭睇睇呢一邊嘅房間。呢邊嘅話，咁佢仲會有一個房間係去到我哋嘅露台嗰邊嘅，所以嘅話呢個房間嘅話，佢就係我哋剛才睇出去嗰個茶室嚟嘅呢一個露台呢邊啊。先生，你過嚟睇睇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工位啦。工位嘅話就係3段式嘅一個工位嚟噶。咁呢個工位嘅話，係啊，呢邊嘅話超實用嘅，可以做5房噶。咁啊，唔係4代，勝似4代啊吓。咁啊嚟到主人房啊，呢個主人房嘅話，大概係有30個方嘅。咁佢呢邊嘅話就係啊，採光面嘅話非常之好啊！咁啊嗱，呢邊就放埋浴缸咯，冇問題啦。再有一個嘅話，就係我哋嘅露台啊，唔係我哋嗰個洗手台啊，都可以做好大嘅。如果中意做洗手台大嘅話，都可以咁設計嘅。咁啊，兩邊7字形嘅採光面噶嗱。呢度係咪一個中式園林？係啊，呢個中式園林就我哋陽台睇出去係咪好舒服、好靚啊？